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本集已經改用咗 CC 字幕，大家可以打開字幕嘅設定收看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馬室，今日想講嘅係我嘅動物速寫畫報啊，第一集水牛啊！開始之前，請大家訂閱按鈴鐺同埋選擇全部。星期二六晚上7點鐘有新片，星期四晚上9點半咧有藝術史嘅直播嘅。好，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咧20幾年前嘅動物速寫畫報。第一集咧我係水牛，跟住咧我有2、3集喺後邊跟住嘅。好，首先我哋望一望水牛先。其實咧嗰陣時候咧，我去元朗咧未喺西鐵嘅時候咧，就有好多咧耕田嘅水牛咧冇人嚟咧，佢自己喺度咧繁衍下代咧好多隻嘅。咁我成日出去畫嘅，咁就全部都係一啲細嘅 sketch 嚟同大家分享。嗱，我出去畫 sketch 係咁會係咁畫㗎。譬如我講個 technique 點畫啊。譬如我好遠，我見到隻水牛啦嚇，我會勾咗外形先，見唔見到嚇？咁我盡量用2B 筆刨尖晒支筆嚟做嘅。跟住咧，我就即刻上邊咧就俾一陣灰色佢打一條線，然後我手指捽咗佢之後咧，我再喺佢一啲深啲嘅位裏邊俾心佢去谷翻啲肌肉出嚟。譬如依個頸呢度，你見唔見到？我上邊就淺色啲，下邊我就嘭俾幾條橫線，我谷翻啲肌肉出嚟。如是者喺一啲暗啲、深啲、明顯嘅位，呢個係隻雀仔嚟嘅嚇。咁好要求準確啦，線條清楚乾淨啦。背景我大約畫嘅啫嚇，呢度有2隻。咁畫一啲會喐嘅動物咧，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話你畫嗰時，你畫細隻啲，同埋同一張畫畫幾隻咧，你會容易啲處理啦。呢個係水嚟嘅，咁浸到隻牛，淨係出個頭望住我，即刻好快咁樣 sketch。呢個就打側咁樣啦。有啲畫唔晒就會咁嘅情況咯，畫條虛線咁佢走咗，我冇辦法啦。好啦，呢個亦都係咧頭先講嘅方法，同一時間畫好多隻牛，大家見到唔同形態嘅牛。我多數畫細隻啲，我捉佢嗰個輪廓啦，亦都係咁樣啦。大家見到係啊，好好玩嘅，啲水牛好有性望住你嚇，一群為一群嘅畫法啦。跟住我有時我會即係坐得遠啲，我驚啲牛咧撞我嘛，咁我企遠少少畫咧就一排牛咁樣畫啦，都係用好乾淨嘅筆觸去做，亦都係唔同嘅造型啦。有時佢個 pat pat 對住我就畫翻佢啦。多數我順手都係咁畫嘅，呢個好好訓練你要畫到嗰樣嘢，佢會喐咧，你要同佢鬥快好集中精神嘅其實。佢亦都係一群啦，我畫咗好多啊嗰陣時候。有時行緊咧就係咁樣畫法啦，大家可以望清楚少少啲筆觸。瞓喺度咁樣畫法，瞓喺度好畫啲啦。牛仔同埋媽咪咁樣啦，我會見到唔同嘅造型啦。成個水牛攤咗喺度啦，呢個2隻角嚟㗎。呢個亦都係啦，牛仔喺隔離啦，媽咪啦瞓住，好開心啊！嗰時候話好快亦都係咁樣嘅，做一個排泄，捽咗佢，揾擦字膠擦翻光嘅位置出嚟，就會變成咁嘅效果。一家牛啦，頭尖啲支筆，呢個瞓覺嘅，有時我可以畫得 detail 少少咧，因為佢企咗呢度好耐咧，你就可以慢慢望下佢啲筋骨啊，嗰啲成點樣做。都係頭先一紮咁樣啦。有時我會畫大隻啲，佢本身畫咗呢個先嘅，跟住佢忽然間喐咗一下咧，我下邊再起多一隻咯。多數都用呢咁嘅方法。亦都係啦，同媽咪啦。呢個飲奶啊，呢個係飲牛奶，酸咗埋去。多數我啲線條係分虛啲嘅，實 firm 嗰啲就係我嚟誇佢個 outline。唔同嘅角度啦，唔同嘅角度都去畫㗎。畫嗰時候個腦咧放空，唔好諗識唔識，你諗跟唔跟得到啊？係啊，佢向前你咪向前咯，都係咁樣畫法嘅。有時大隻啲一隻啦，
咁記住我哋嗰時候做有光位，譬如佢戶外曬落嚟呢，你背景有深色一即刻落嘅，突翻啲牛嘅光度咯，都係咁樣牛。跟住有張呢張我幾中意嘅整體嘅，咁有個佢係嗰啲水塘嚟嘅養魚成咁側邊啦。咁你如果可以勾翻啲樹，就有個整體你就知隻牛幾大啦。咁成個氣氛出嚟啦，有啲牛向後走啊咁樣，我好中意，好嘛？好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咧，下邊 like and comment 好嘛？我下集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我有我畫馬啦，同埋我畫貓嘅片咁樣可以。大家中意嘅話，我再錄好嗎 ？OK， 係咁，拜拜 ，Enjoy Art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二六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，畫在點邊呢邊.com，拜拜。